有一批人咧，不要金不要銀啊，只要一支棍。只有棍波咧，你先體驗到保時捷嘅核心精神嘅喎。我想講，我愛上咗呢架車。點解一揸棍波好咁多？好咁多嘅？突然間感覺，我唔 care 呢啲嘢，我 care 最緊要有個棍。哇，拖波啊！波子啊嘛，唉，我哋小學啊睇車書都知道呢樣好嘢啦。今日好玩啦！我哋有2部波子 ，Edmond 佢哋咧就去拎架 Cayman，我就嚟紅磡呢度保時捷嘅維修中心拎部992啊！呢部正啊，棍波992我未揸過 ，Carrera T， 依家拎車先。哎呀，哇，哇，連條安全帶都青色。咁有型嘅，其實喺香港揸棍波，好多人都話好辛苦喎，攞苦嚟辛。我覺得唔係嘅，尤其是一啲好玩嘅車啦。咁我覺得保時捷嘅跑車一定係其中之一啦。對我哋嚟講，其實揸棍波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。咁但係當然好多人覺得揸棍波車喺香港係揾苦嚟辛㗎啦。係喎，即係呢兩樣嘢咧係好極端嘅。有兩批人係嘛，有一批人咧。不要金不要銀啊，只要一支棍。即係例如保時捷咁樣，佢 PDK 係好勁㗎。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揀棍波嘅保時捷咧，嗰班人應該通常都係首先佢駕駛技術有翻咁上下嘅，二來佢真係好中意保時捷嗰種操控，咁可以令佢再升華多少少，就係有埋 manual 呢樣嘢啦。今日難得揸住架992嘅棍波，仲要係7速嘅添，我第一次揸7速棍波，不如先掉咗入去大美督鹿頸嗰邊先，兜個大圈先至上大帽山。如果你塞入獅子山隧道，係啊，摩打路道上去嗰啲係啦，即係一寸一寸咁行上呢啲斜路，仲要慢車喘行咁樣嘅狀態之後，其實你應該點做咧？我記得你有教過你嘅大公司嘅。佢以前唔識欣賞啊，後來咧佢考到牌，咁跟住有一次好嚴重嘅塞車，咁我就幫佢加4口啊 full loader，然之後就一寸一寸咁樣壓上去獅子山隧道。我咧就見到即係久違了咧，我個仔咧對我啲仰慕嘅眼神。哇！對面咁塞車嘅，好彩我呢邊暢通無阻啫。依家6波咧行緊，啱啱好100，就2000轉。試下先，7波係向上嘅，唔得喎，入錯咗5波。再嚟個。有啲難揾啊，7波好唔慣，多咗個波。揾到啦！好密嘅，即係頭先講緊100係2000轉啦，咁而家都係1800轉度，跌好少嘅啫，大概10% 度嘅啫。慢速啊！我哋過往揸手波咧就好尷尬㗎，係啊，即係轉低波又 engine 就快得滯，轉個高波冇乜力。咁而家呢啲新 engine 咧完全係冇問題啦，低轉扭力好到不得了。我未揸過一款保時捷個 low end torque 係令到你喺 daily driving 係好唔易死火。你記唔記得幾廿年前呢啲高性能嘅引擎咧，就真係有後邊嘅保時捷，慢車起步啊，塞車啊，就真係好難教。但係而家嘅高性能引擎咧，再唔係靠嗰啲啊咩快 cam 啊，車嘅彎路夾角啊，再唔係靠嗰啲㗎啦。咁所以好舒服嘅起步。呢支棍真係好正，嗰種啜入去個檔閘嗰個感覺咧，好似好獨有啊！即係其他嗰啲波棍各有特色嘅，但係呢一種咧真係保時捷先有嘅感覺嚟嘅。佢好短啦，同埋嗰個入位係好準啊！準得嚟，佢仲有一種索入去嗰個，例如我2索入3，3索入2嗰種感覺咧，非常好。而家呢部裝咗啲 Aero Kit 啊，會有啲 option 嘅顏色啊，其他各樣少少嘅嘢啦，咁加埋大概280幾萬、30萬左右嘅 option 啦。我覺得你買得保時捷買得911，咁就預咗都攞翻幾廿萬出嚟裝 option 㗎啦。咁呢30萬我覺得裝得抵喎，因為咧，裝咗嗰個 Aero Kit 嘅大尾翼，同埋拉埋個貼紙之後咧，成架車又真係幾有型喎。起碼就算唔識嘅人見到都覺得哇，好勁喎！呢架車好型喎。咁當然識嘅人都會識欣賞啦。例如我就覺得今次呢部車咧，啲 option 真係揀得幾好，成架車好有型。
識好多好中意保時捷嘅人咧，佢哋嘅 rationale 就係話，只有棍波咧，你先體驗到保時捷嘅核心精神喎，同埋棍波俾到你個 power 嘅感覺係好直接咯，同埋你能夠掌握部車嘅動態，甚至改變佢嘅動態。當然，因為好多保時捷嘅忠實擁躉咧，其實揸車都幾叻嘅。棍波對佢嚟講，咪佢嘅主宰性咪大啲咯。呢個當閘咧個感覺係好討好嘅。嗱，你講嗰兩個最重要嘅字，感覺。係啊，個感覺好好。其實如果你用科學嘅眼光去分析雙離合同手波，你就用數字去睇，你可能咧就覺得喂，咩嘢都係對方叻啲嘅。係啊，係啊。但係手波咧就俾到我哋感覺呢兩個字。兩派人咧可能都說服唔到對方，但係其實咧你真係中意揸車嘅話咧，你就應該乜嘢車都要揸下。之後咧你個人個內涵咧會得以提升。乜嘢車都要揸下係一個好奢侈嘅願望嚟嘅。喂，咁唔一定要買啊，我大家分享下啊嘛。咁啊係。我哋終於上到大帽山閘口啦！我哋以前試911係好少試 Carrera， 代理開出嚟咧，基本都開架 S 先啦，跟住開啲 4S 啊，Turbo 啊，Turbo S 啊 ，Carrera 好少。因為揸慣咗嗰啲 S 以上嗰啲咧，就覺得 Carrera 咁入門㗎。係咯，380匹啊！而家係385匹嘅。OK。咁但係今日揸咧，我想講我愛上咗呢架車。992其實我喺歐洲揸過啦，但係 PDK 嘅，就唔係棍波嚟。唔係話佢唔好，但係點解一揸棍波好咁多，好咁多嘅？一突然間感覺係個感受好好啊！係咯，385匹可以俾到你咁多嘢嘅。我覺得棍波嘅呢個版本啦，真係樂趣高咗好多嘅。就係因為咁，你愛上咗佢。係啊，油門嘅感覺啊，成架車個 build up 啊，係所有個感覺你都係覺得哇，呢架真係好出色。係嘅，又冇over，即係如果太大馬力嘅，我覺得都會有少少緊張感，或者你揸得冇咁鬆容。但係呢架揸得好鬆容。係啊，因為我大帽山我哋試過保時捷型號，我諗哇數之不盡，居然咁稱心如意喎揸起上嚟，你唔會覺得 overpower 啊或者 underpower 啊？我好似未玩盡個感覺添啊！即係走咗幾轉，你都唔好理佢咩385定380，唔使理佢啊！你淨喺度玩弄佢個波箱，再玩佢個 power band。哦，原來咁多個組合可以玩，又轉下毛，係啦，又轉下避震咁，即係一部咁入門嘅911，只係300零匹，喺好多人眼中可能真係唔夠數嘅。我揸911點會揸架300零匹㗎？你唔係要我200幾萬買架300幾匹啊？已經唔使理呢啲嘢，話俾你聽，棍波俾到你嘅樂趣同可能性喺911上邊原來係咁豐富。每一下力嘅感覺傳遞 ，PDK 已經好犀利㗎啦。原來棍波係另外一個層次嚟嘅。PDK 係個效率好高，可能再大馬力啲嘅，我會揀 PDK。但係嚟到呢一個水平嘅車咧，300零400匹棍波原來係啊，真係估唔到喎！你睇下幾直接喎啲力，係啊，即係你2波行緊好慢好慢，我一俾油。一路和上去，同埋佢嘅自動保油都係做得好好嘅，係勁好。係啦，嗱而家開咗嘅，哇！我又中意佢有得揀，有得保同冇得保嘅。係。咁我頭先上山嘅時候咧，就試下唔用先啦。係啊，唔用都 OK 喎。跟住上到山不如再玩下自動保油啊。跟住一樓嘅 Sport Mode 咧已經着埋㗎啦。係。咁呢個係好方便嘅。咁其實911可以揀棍波啦，我見香港而家主要就911 T、GTS 係後驅嘅，GT3 啦，咁都係後驅啦。揀得911棍波嘅人啦，佢一定係好有諗法啦，即係一定係佢要一架 driver's car。係，咁一架 driver's car， 我覺得呢一部 T 咧喺香港用係好好。今日咁樣彈咗差唔多100公里，我覺得係好啱用。其實你諗下，好多有能力買呢架車嘅人，佢唔係真係缺車嘅，唯一得一部。係。咁但係佢想揾翻啲揸車嘅感覺，冇錯。
其實呢架係你可以慢慢發掘越嚟越多嘅駕駛樂趣，我覺得呢架係幾好。而家今時今日電車盛行，係真係駕駛感受先最值錢嘅。呢部我話0-100棍波版係4.5秒，咁4.5秒唔係值得吹噓嘅嘢，但係你揸完你就覺得佢個 handling 係值得吹噓嘅嘢咯。係咯，哇！你哋頭先揸嚟嗰個 Cayman 個樣都幾姣喎，紫色㗎嘛，因為紫色跟住仲有個白色拎喎，係好搶眼喎！有冇好多人望住你哋？我唔敢望出你唔敢嚟。望人哋，唔係人人都 carry 到嘅嗰隻色。但係呢部咧個色都唔簡單，呢部青 BB，但係我覺得好靚喎。我覺得車身色係好靚嘅，但係使唔使青到落車廂都青埋？我就係覺得連埋車廂呢啲先至靚喎，青色安全帶啊，綠色嘅啲 trim 啊，連個標板都變埋綠色，咁就襯晒一套啊！真係。我唔 care 呢啲嘢，我 care 最緊要有棍。你淨係想要呢個？係。哇！拖波啊！中置引擎，棍波後轆，馬力唔算好大，300匹。傳統嘅駕駛感，尾轆車，軚感一流，車身剛性一流。仲有咧就係中置引擎，個旋轉慣性輕咧，扭軚嗰個反應咧，車身嘅動態咧，亦都唔係話行頭轆改大機器嗰種 hot hatch 可以俾到你。其實係難揸啲嘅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其實佢個動作係好快嘅。當你扭到某一個速度嘅時候，哇！個身體咁敏捷嘅，突然間，我諗起相同嘅路，喂，400幾匹嘅 hot hatch 我哋都揸過啦，世界 number one 嘅馬力，係嘛？都刺激嘅，冇話唔刺激，但係唔係呢種動態嚟嘅喎。係啊，呢架車咧，正好佢引擎唔係演緊大馬力，唔係話演緊強能，就令到你咧好好咁享受呢一個快速嘅動態反應，同埋咧。真係夠膽俾油，你講得啱啦，我就係夠膽俾油啦。咁你就睇到原來佢喺咁嘅彎，你再俾油，佢個動態係咁樣嘅。我終於明嘅，大部分嘅中置引擎車都係啲大體型嘅車，300匹加咁細嘅體型咧，係有另外一番風味。有時放膽俾你踩深油呢一個咧，都係樂趣嘅泉源嚟嘅。係，即係有啲車咧，你覺得佢唔夠快，但係你揸起上嚟笑容滿面㗎。呢架就係呢類車啦。但係又講翻個棍波啦。你好要求高喎，對棍波呢架咧係好明顯係德系嘅波箱啦。H 型嗰個行程咧，一定要你規規矩矩啦，冇得抄捷徑啊，冇得偷步啊。係啊，只要跟足嗰個路線行咧，就會速一聲咁就可以入到波嘅。咁呢個咧就唔單止係佢同個波箱之間個聯動機構精準啦，仲係要同索亞個物料做得好好咧，先至有呢啲咁樣嘅插聲嘅感覺。你喺車裏邊喺度玩呢支波棍嘅時候咧，車外邊都聽到。係啊，係有啲金屬嘅連桿聲嘅喎。係啦，你覺得係咪車廠專登嘅咧？我覺得如果你要做一個機器出嚟，係要可靠嘅、強壯嘅，你自然就會有呢啲咁樣嘅聲。即係你成日睇啲港產片，整個大隻佬出嚟咁樣揸手指 click clock click clock， 其實咧老實講嗰啲係假嘅，但係佢就係營造呢個感覺出嚟。咁當然你話佢係咪車廠特登營造呢個感覺出嚟，我就唔覺得係嘅，因為你機械上嘅結構咧，你凡係粗壯咧，自然有呢啲聲。好似你成日提嗰句，呢個世界係百貨亦百客。如果你真係單純追求，我揸個後轆車啦，頭轆車我都揸過啦，有冇揸過中置咧？其實呢架係一個幾好嘅入門嘅選擇嚟。冇錯，尤其是啲後生仔啦，佢中意追求駕駛樂趣啦。咁往往咧就會喺啲 hot hatch 裏邊做選擇啦。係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個 budget 係寬裕嘅話咧，其實可以咧 think out of the box。原來咧300匹到咧，仲有中置引擎嘅選擇喎。我唔敢講邊個好過邊個，係兩樣嘢。仲有一部等住你試喎。哦，係喎。有部911喺度啊，流晒口水咯喎！唔通我哋係上咗年紀嘅，特別對911有一啲情意結嘅？係啊，波子啊嘛，我哋小學啊睇車書都知道呢樣好嘢啦。喂，試波子911。點可以冇我份㗎？呢架車
相對於個 Cayman 咧，馬力大1/3，但係重量咧多唔到1/10，咁啊可想而知呢啲小學生都識計嘅數啦，個性能梗係勁好多啦。除此之外咧，個引擎嘅性格都好唔一樣喎，因為佢嗰個最大扭力嘅 power band 咧有成3000轉開外，咁配合手波咧，嗰個駕駛人咧能夠發揮嘅程度咧就更加廣闊啦！真係創意無限啦！轉波嘅時機早啲啊、遲啲啊，由你控制，咁咧係得到唔同嘅樂趣。咁至於個力量咧，算唔算係非常之勁咧？凡事講比較啫，你相對於嗰啲 GT3啊，咁啊梗係唔夠勁啦。但係我覺得，如果行街咧，你技術有翻咁上下嘅話咧，係可以好輕鬆咁樣發揮到呢架車咧相當多嘅性能。如果比較動態性能咧，Cayman 個中置引擎咧係真係好活潑啊！活潑到咧，你一扭軚軚咧，你就即刻諗一諗，要會唔會 spin 啊？隨時準備咧，嗰個車頭嘅指向咧有一個好急速嘅變化。911相對嚟講咧係個歡迎度高啲嘅，定啲嘅。咁你會話後置引擎喎？老實講，後置引擎咧佢甩嘅時候咧係定啲嘅，甩嘅時候點啊？哦，唔好意思，我未試過，你都唔好揸到佢甩啦。